物理急救站今次1分鐘同大家講翻個 electric force 電力要點樣去到部署。嗱，最多時俾人問到嘅就係阿騰啊，到底幾時我哋計電力嘅時候係會用到4派公式？幾時用 QE 㗎？嗱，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從定義去到講嘅話咧 ，F 等於 QE 係王道嚟㗎啦。只要你知道個 charge 係啲乜嘢嘢，知道個 electric field strength 電場強度係啲乜東東嘅時候咧，馬上計翻 F 等於 QE 已經完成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啦，唔係啊，我真係分唔到幾時用邊條 equation 喎，放心，而家俾個方法你去記啊，就係當你見到題目當中只有波波同埋得波波嘅話咧，就用翻 F 等於1/4 派 epsilon log QQ over R square 去到做啦。而且呢條 equation 咧，仲係我哋嘅 formula 06，亦即係話 Casio 裏邊內置嘅一條公式嚟㗎。只要你入翻啱個大 Q、細 Q 同埋細加 R 嘅話咧，就已經能夠成功計到個 force 個力度得有幾多㗎啦。而且 epsilon log 即係話反轉嘅3字呢個數據啊，其實公式表係有㗎，8.85乘翻10嘅負12次方啊。咁所以你撳翻落去咧，就能夠成功計到你嘅答案啦。而至於幾時用下底公式啊，只要見到係 parallel planes 平衡板啊，就可以用佢㗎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